大家好啊，聲音有冇問題？畫面有冇問題？有冇廣告睇？咁啊，尋日上嚟啦，係啦，咁啊，咁啊，快啲入嚟啦，係啦，咁啊，係啦，冇咁凍啊，應該唔會個個走咗去瞓覺嘅。咁我發覺咩喎？我發覺如果一日開兩場嘅話咧，通常會有一場咧會係特別少人睇喎，係啦，即係唔會話兩場都 OK 喎，即係有分別喎，係啦，咁啊睇下今日邊場多人睇啲咁多啦嚇，係一晚掟上嚟係嘛，係咁啊係啦，等大家慢慢入嚟啦，嗱咁啊係啦，呢集就講下大匪做扯皮條啦係嘛，呢個慈善大亨扯皮條係嘛，呢個咁嘅咩啦嚇，呢個咩專呃呢個咁嘅咩啦，嫖妓錢就做社企咁啊嘛，係啦，呢個大匪呢啲咁嘅冚家產啊嘛，咁啊係呢啲嘢上嚟啦，係啦嗱，咁啊係啦，咁啊如果頭先冇入嚟嘅朋友，即係或者入遲咗嚟嘅朋友唔知道即係狀況，我又要重新又講一次啦嗱，咁啊今日咧就即係早幾個鐘頭前啦，咁啊係啦，就收到呢個 YouTube 嘅通知，咁啊嗱，咁啊今日一日之內咧，咁啊我係有16條片係收到呢個黃標嘅，係啦，一日之內啊，咁啊有16條片收到黃標嘅，咁啊有另外咧就有3條片咧就係呢個18禁嘅，即係總共咧今日咧阿大匪係送咗19件禮物俾我，係啦，送咗19件禮物俾我。嗱咁啊，亦都講啦，就話即係阿大匪去舉我哋咧，嗰個命中率係幾高嘅，係非常之高啊，唔係幾高嚇。咁啊，即係唔單止係我嘅台嘅問題啦，其他台都一樣會即係有事嘅。即係只要提出證據，阿大匪一個冚家產嘅台咧，就會俾阿大匪瘋狂咁樣去舉報噶啦。嗱咁啊，亦都係即係我哋亦都係估計啦，就阿大匪應該係揾咗出邊嘅一啲嘅公司，就係專門去即係打壓呢個言論自由嘅公司啦，就去即係去呢個咁嘅專門喺 YouTube 上邊咧就去做打手嘅一啲公司，就好專業咁樣即係去舉我哋啦，咁所以我哋個命中率係非常之高嘅咁樣。好啦，咁而我哋係咪冇得還擊咧？基本上係冇嘅，係啦，基本上冇嘅，係啦。我哋都當然啦，我哋可以係去舉報翻大匪，咁但係嗰個命中率唔會咁高咯，即係唔會好似佢哋咁專業做到咁高咯。咁但係如果係有正義感嘅，都應該做嘅，咁係啦，你都應該做嘅，咪舉下佢咯，咁睇下舉到幾多就幾多啦，咁樣嚇。咁啊嗱，咁啊而家大匪亦都咩啦，即係以為就係即係舉我就可以令到我有好大嘅影響，即係唔會再去揭露佢嗰啲咁嘅撲街嘢，咁呢個當然係錯㗎啦。我當然會繼續啦。嗱，因為其實大家好清楚啦，即係我台又唔係多人睇，係嘛？又唔係有咩課金啊或者咩廣告費嗰啲，其實好少啫嘛。咁其實對我影響就唔係咁大，唔係咁大嘅，係啦。即係可能每條片我係損失20蚊係啦，或者12蚊咁啊啦，係啦，只係損失咁多嘅啫。咁係啦，咁你舉個20條片，可能我冇咗即係200幾蚊咁係啦嘅廣告費，咁頂晒籠過嚟咁樣啫。即係個影響唔係話有咩大影響，即係唯一就係話可能會有影響嘅話，就係我攞多一個紅標，跟住我滾龍娃啦要接台咁樣，呢個係唯一會影響到嘅啫，就係攞紅標，又或者好似上次咁樣就罰我停賽7日咁樣，係啦，咁除非係咁樣啦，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嗰個實際嘅影響其實唔係咁大嘅，所以阿大匪繼續做啦，係啦，繼續搞呢啲咁撲街嘢啦，係啦，呢啲咁撲街係啦，大匪呢啲咁嘅人渣敗類係嘛？咁啊，即係冇嘅一個死老千係嘛？當然好驚真相啦，好驚事實啦係嘛？咁咪會用盡所有嘅辦法去搞一啲提出證據嘅人咯。我哋都慣咗啦係嘛？我哋都慣咗啦，即係由我哋第一日對過阿大匪係嘛？幾撚污糟邋遢嘅嘢啊，大匪都做晒出嚟啦。係嘛？幾撚核突啊，幾撚冚家產嘅嘢都一樣做啦，大匪。咁呢個已經係
大肥呢啲咁嘅人渣敗類咧，即係其實冇乜嘢做唔出嘅啦，呢啲人係嘛？你諗下一個人去到連所有嘅家人都害，係嘛？去到連老婆仔女都害嘅人，你諗下有咩做唔出啦？係嘛？即係唔好低估咗阿大肥做壞事嗰個心狠手辣啦，即係冇嘢做唔出嘅啲人。係嘛？即係我都打下豬數，你屌甚至乎去到有一日阿大肥劈，就算揾人劈鳩我都唔覺得奇怪，係啦。呢啲人有咩做唔出啫？係嘛？即係大肥呢啲咁嘅人渣有咩做唔出啫？係嘛？係嘛？連所有屋企人、所有家人、所有朋友、所有老闆都害嘅人係嘛？點有咩做唔出啫？係嘛？再加埋個撚屌陳大文係嘛？即係都係咩㗎啦？壞事做盡㗎啦。好咁啊！趁大家未入晒嚟之前就讀下留言先，係啦。咁啊係就係啦，好多打招呼啊！咁啊係啦，咁啊好多粉紅手手係咁啊，龍基虎同大家打招呼啦。咁啊，尋日就話啦，咁啊跑馬就不忘就睇下15少就屌啊大肥咁樣喎。喂，今日啲馬爆唔爆？我淨係會想嚟一樣嘢就係啲馬爆唔爆㗎啦，好似禮拜日爆得好犀利，好似係咁啊，係就大肥老千就話咯，咁啊陳大雲咧就仲係就日日就不停就抹黑啊15少，就根本咧就冇停過，咁啊眾多就仇人就入面，咁啊抹黑啊15少嘅密度就最高，咁啊其次就係阿老馮咁樣喎，阿老馮就唔知啦，咁啊嗱陳大雲佢係唔撩事鬥非唔得嘅陳大雲。因為陳大雲係阿大肥隻狗嚟啫嘛，咁你諗下，即係一個打手，如果唔撩事鬥非，佢有咩可取嘅？冇咯，係嘛？唔通陳大雲做節目咩？係咪先？係嘛？個節目有冇陳大雲都一樣係嗰班人睇嘅啫嘛，係咪？有冇陳大雲都係嗰班非洲兄弟睇嘅啫嘛，係嘛？咁所以陳大雲冇乜功能啊，即係陳大雲呢個工具人嚟嘅啫，其實係冇乜功能啊。佢除咗撩事鬥非做打手，係嘛？佢係冇功能，一個完全冇功能嘅人。佢為咗保障自己，仲可以做阿大肥隻狗，所以阿陳大雲一定要日日撩事鬥非嘅。佢唔撩鬥非，佢邊有狗做啊？係嘛？做唔到狗咁係嘛？做唔到狗係廢柴嚟嘅喎，乜都唔係嘅咯喎。陳大雲係嘛？陳大雲只可以做阿大肥春袋下邊隻狗嘅啫喎。係咁啊！係啦，就北斗龍擊虎就話咁啊，15少就不如就嘗試就將封面圖就間開兩邊，咁啊一個咧就係就講另一個話題，咁啊另一個咧就係講人渣大肥諸如，咁啊這樣咧就或者可以吸引到就一些就想睇另類嘅話題嘅觀眾，咁啊增加就收看者之餘咧就又可以就給另一些嘅收看知道就原來大肥咧就同嗱，其實頭先嗰集咧已經係咁樣啦。嗱，其實頭先嗰集嗰個版頭咧就係其實主要都係講呢個攬安全帶咁啦，戇鳩啦。咁但係我都會間一條巴出嚟咧，就係提醒人哋提防大肥老千嘅。嗱，其實嚟緊咧我都會用呢個方法咁樣做嘅，係啦。咁但係我都會保留翻一集就係攞嚟專門要嚟去屌大肥呢個冚家產嘅，係啦。咁我嚟緊都會係咁樣，即係好似頭先個節目嗰個版頭咁樣嘅嚇。咁啊，但係其實呢個都唔係話最大嘅問題啦，即係吸唔吸引到觀眾呢個唔係最大問題。最大問題係阿大肥係我舉得好密啊，變咗我限流限得好犀利啊！因為其實阿大肥唔係舉我呢幾日嘅節目啊，佢係一舉咧，佢可能舉翻我1年前嘅節目或者2年前嘅節目啊，即係你明唔明啊？頭先都講過啊，即係阿大肥舉我咧，佢好大規模地舉嘅。係好大規模地舉嘅，佢係舉翻我2年前嘅節目，舉翻我2年前節目或者1年半前嘅節目，係由嗰度開始再舉翻上嚟。咁你之前嘅節目你係冇得，你係冇心理準備噶嘛，係嘛？佢由後邊舉翻上嚟啊嘛。好啦，跟住你搞咗一大輪啦，跟住嗰排又由頭又舉多次。佢啊，所以我話阿大肥佢嗰個規模咧，唔係佢哋個人可以做到嘅。阿大肥係請咗公司去做嘅，係請咗公司去，即係有啲公司係專門要嚟打擊言論自由嘅，即係喺呢個 YouTube 上邊。阿大肥應該請咗嗰啲公司去幫佢做呢樣嘢嘅，即係唔係一般人做到嘅，所以個命中率係好高嘅，同埋佢有好大量嘅舉報啊！即係譬如話譬如我哋去舉阿大肥一條片，咁可能我哋有3個人去舉。
或者有5個人去舉，哇已經好多啦係嘛？但大匪舉我呢片唔係啊嘛，佢舉我呢片可能係一條片可能有500個人去舉，或者1000個人去舉，所以個命中率好高嘅。佢個流量係佢用好大嘅流量去舉啊！你明唔明啊？其實一個係阿大匪呢個老千，佢係用一種好專業去打擊言論自由嘅方法去打擊言論自由。咁你知道大匪啲人幾撚閪啊，幾撚撲街啊！做蛇旗喎，屌你老味！咁啊，火焰豬一班就話啦，咁啊大匪正老千，就個名啊好啊，就我又想改翻個就較早前就提防老千大匪咁啊，係啦個名啦就諗佢先咁喎，咁啊鹹蛋之人就話啦，咁啊各位網友就晚上好。咁啊，豬仔包就火焰豬仔包就話就等佢就咁招積就搞人過台一嗱咁樣，但係我哋真係對大匪真係冇乜計仔，真係，即係只可以咩咯，不停做咯，即係只可以不停做咯，係嘛？咁而佢又會不停去打壓你咯，係嘛？去禁制呢個，去禁止呢個真相去發表咯，係嘛？佢太驚啊！阿大啲太驚真相，係啦，因為佢做咗太多撲街嘢呢個撚樣。咁啊，係啦，就大匪正老千就話喎，咁啊不如咧就大家就改晒就啲名就叫做大匪正撲街啊，大匪正老千啊，大匪正人渣啊，就提防大匪咁樣。喂，我大佬我讀唔撚掂喎樣，係啦，你個名一樣，我點讀啊大佬？係啦，點讀啊大佬？大匪 A 啊，大匪 B 咁係嘛？點讀啊？咁啊火焰豬一筆就話啦，就鹹蛋好啊咁啊北斗龍捲虎就話啦，就冇功能嘅人咁啊即係廢人係啊，陳大雲基本上係一個垃圾嚟㗎嘛。一嚿屎嚟啫嘛！陳大雲完全冇撚用嘅廢柴嚟噶嘛，即係佢唯一就可以做個大匪隻狗，係嘛？如果佢唔去撩事鬥非，連狗都冇得做，係嘛？你連狗都冇得做，好撚慘㗎陳大雲，所以佢一定要撩事鬥非嘅陳大雲。你諗下，其實一路以嚟阿大匪不停都想停嘅，係啊，陳大雲唔肯停啫嘛，係嘛？因為陳大雲太清楚啊嘛，就係佢冇狗做咧，佢連狗都不如啊嘛，佢只可以。不停撩事鬥非去保護去做狗嗰個位置啊嘛，咁啊，係啦就龍基虎同鹹蛋同埋豬仔包打招呼啊，咁啊火焰豬仔包就話啦，就我有用過就提防老千大匪㗎，咁啊睇其他台時咧就會用嗰個名就留言下添，咁啊什麼01就咩叉島係嘛，叉島啊，就我都有留言喎，咦其實都幾好喎，即係如果喺其他嘅即係正常嘅台度話，即係如果用即係老千大匪呢個名咁樣嘛，話即係可以等啲人可以見到個名會留意到原來大匪一個老千，原來大匪一個冚家產，原來大匪一個人渣咁樣，咦都幾好喎，呢個方法都有啲用喎，係啦，即係喺宣傳上邊有啲用喎。咁啊，火焰豬一班就話啦，就係啊，就濕柴啦，咁啊，就撻唔着嘅咁樣喎，係啦，咁啊冇計啦，咁啊姨姨就話啦，咁啊大匪咧就點扮就都扮唔到好人，咁啊係啲蠢撚粉係嘛，先至信係嘛，係啊，即係其實你正常人你一睇呢個撚樣，你知係壞人嚟㗎啦，係嘛，即係只係你未必知佢冚家產到一個咁離譜嘅地步啫嘛。係嘛？即係壞人就緊㗎啦，大匪！你一睇佢閪款，你知呢個一定係人渣嚟㗎啦。咁因為你估唔撚到佢人渣到咁徹底啫嘛。我都話啦，阿大匪一個人渣到好徹底嘅人渣，即係我未撚見過。即係你諗下，我都活到50幾歲啦，係嘛？都成60歲啦，我未見過一個人渣係及得上阿大匪嘅。阿大匪人渣到極點㗎啦，即係我都講過好多次，就話你一個人就點衰都好啦。幾賤格都好啦，幾咁冇人性都好啦，係唔會害家人親人嘅，係好少嘅，係好少會害呢個親人家人嘅。但阿大匪佢將佢所有嘅家人都害噶嘛，一個會害所有家人嘅人點會即係好得喺邊咧？係嘛？你扮到如果你扮傻笑喺度傻閪笑，係咪日日喺度傻閪笑，日日喺度扮情聖喺度扮呢個咁嘅咩啊？呢個咁嘅呢個咁嘅咩慈善大亨，屌你老味係嘛？即係嘥鳩氣啦！咁啊係啦，就大匪正老千就話喎，咁啊劉定堅咧就已經係就抄人新聞。咁啊大匪就抄上抄，咁啊仲要咧就1開5就無恥至極咁樣嘛。
係啊，所以劉定堅咪開鳩佢名，屌鳩佢咯。係嘛？即係我劉定堅話：喂，屌你老味！我咁辛苦抄人哋啲嘢，哇！你個撚樣係照抄我咁啊嘛，調氣唔撚順啊！係咁啊，係啦，就就阿龍擊虎就話咁啊，改個名就叫大匪，就欠人好多錢，就同埋呢個地盤人渣陳大雲咁啊嘛。係唔係你就要用大匪嗰個匪都冇所謂㗎，冇版權嘅。即係大匪嗰個匪啊，即係大匪兩個字可以用㗎嘛，冇版權㗎嘛，係嘛？喂，淨係你先可以叫大匪啊，係嘛？街口隻狗都可以叫大匪㗎，屌你攞專利啊你，係嘛？話街邊嗰隻狗咁撚肥又生枝，係嘛？又爛春袋又成咁樣係嘛？都可以叫大匪㗎，唔係你淨係你先崩牙可以叫大匪㗎嘛，冇版權㗎嘛，係嘛？所以直情叫大匪係得㗎。係咁啊，係啦，陳大雲都一樣㗎咋，淨係你可以叫陳大雲啊？屌你尾嗰個係嘛？嗰個咁嘅咩啦，嗰個南亞兄弟，屌你去幫自己改個名都叫陳大雲㗎，淨係你可以用㗎，你黐撚線㗎，係嘛？係咁啊，係咧就大匪老千就同阿朱瑜就咩包豬都叻叻咁啊，改呢啲名就幫佢宣傳係。咁啊，朱仔包就話喎，咁就可能就係地盤外面就拉橫額就直接啲喎，唔係佢喺地盤度佢話好撚勁㗎嘛，地盤界。陳大雲話喺地盤界好撚勁㗎嘛，話啲老細冇撚咗佢唔撚得㗎嘛，我唔撚信咯，講真，我唔撚信個老細冇撚咗個地盤佬係唔撚得㗎咯，我唔撚信咯。係咁啊，係啦，有啲就話就不頭就我想改啊，就肥嘢就很愛安康魚係嘛，淨大匪佢係很愛安康魚啦，直情係啦，淨大匪冇版權㗎，可以用㗎。係咁啊。係啦，有啲就話阿秀文上嚟喎，秀文就話啦，係有啲指大家好，係 A 倫就話喎，就依家咧就得翻你就一個就打大匪，咁啊不如就休息下，唔會休息我唔會休息，咪打撚到我兩個台執撚咗為止咯，都要休咩息啫，係咪先？即係阿大匪太清楚香港人係金魚記憶，即係你只要提少啲阿大匪嘅老千咧，香港人就會唔記得大匪老千嘅，所以我日日都提住香港人。大匪一個死老千，大匪一個冚家產，係嘛？即係我除非我病咗啦，或者嗰日唔得閒啦。如果唔係，我盡量日日要提醒香港市民，大匪一個冚家產，大匪一個死老千，大匪一個人渣，係嘛？大匪一個即係連50蚊肉金都呃嘅冚家產。好咁啊，龍擊虎就話啦，就改大匪就想呃外父錢咁啊嘛，係啦，都得噶。唔好用呢個匪咧，用大匪個匪咧，屌用肥佬個匪咧，屌係嘛？屌唔使得啲人估下啊嘛。係咪又冇版權嘅？屌你明？係我都話屌街口隻狗都可以叫大匪啊！係咁啊，好啦，咁啊入正題啦。嗱咁啊係啦，嗱咁亦有段時間咧，即係尤其是阿大匪做呢個中港司機嘅時候咧，阿大匪就成日大匪好識得將自己包裝成一個某方面嘅一個專業嘅形象嘅。喺佢呢個咁嘅做呢個中港車司機嗰段時間咧，阿大匪係將自己包裝到係一個中港通嘅一個形象，就係話喺大陸度咧，佢識好多人，所有作奸犯科嘅嘢啊，叫雞啊、嫖妓啊、即係呢個走私啊、犯法啊、賣紅油啊乜撚嘢，總之你喺大陸度係你想撈乜撚嘢，你想滾乜撚嘢咧？我大匪就可以幫撚到你咁樣。嗱，佢嗰段時間啦，即係做呢個中港車時期嗰段時間咧，佢係經常都係掛住呢個咁嘅形象嘅，同埋佢四圍走去同人哋講，就話如果你喺大陸度做生意，或者你喺大陸度你遇着啲咩麻煩，要賄賂啊，要貪污啊，或者要洗通啊，要乜鳩春咧，就問我大匪，就我大匪可以幫你鋪橋搭路咁樣，即係喺嗰段時間，阿大匪做咗一個咁嘅形象嘅。咁當然啦，有人試過啦，就發覺佢乜撚都做唔到啦，即係要疏通，原來佢疏通唔到啦，淨係識得撚咗人哋嗰啲錢就即係完全做唔到嘢啦。跟住話哇，原來呢鑊嘢咁大鑊啊！哎呀，真係哇，幫你疏通極都疏通唔到啊！咁樣係啦。咁當然啦，即係阿大匪係好識得利用。好識得利用人嗰個關係去呃錢嘅。嗱，而佢當時佢就係呢個中港司機啦，而佢又扮到係中港通啦，就識好多
內地嘅官員啦。嗱，佢當時講到話係識好多內地嘅官員啦，尤其是呢個海關嘅官員啦，可以疏通啦，係嘛？可以賄賂啦咁樣，係嘛？即係佢係令到好多人係遇着一啲嘅麻煩，都會俾錢佢去疏通。咁當然啦，其實全部都係即係疏通唔到㗎啦，係嘛？即係都係一個呃錢嘅伎倆啦，都係講大話啦。即係大肥呢個冚家產，佢永遠都係靠講大話去呃錢嘅啫。其實如果佢真係有真材實料，係嘛？可以係即係賄賂到係嘛？呢個海關嘅話係嘛？佢而家就唔撚使咁撚閪兜啦，係嘛？唔使走去呃啲公公婆婆錢啦，咁撚賤格啦，係嘛？唔使走去宣傳嗰啲咁嘅咩啦，即係嗰啲咁嘅神奇耳筒係嘛？走去利用啲老人家嘅病痛就係呃錢，咁撚撲街啦！即係其實大肥佢個撚樣，佢係靠吹，佢吹到似層層，令到當時有一啲嘅中港司機信任佢，以為佢真係可以即係疏通到海關啊，或者疏通到上邊啲做生意嘅人啊，即係諸如此類啊咁樣啦。即係甚至乎佢試過就係帶一啲嘅小商家，即係之後亦都嘗試即係試過就帶啲小商家。就去大陸某一啲地方啦，咁就話即係喺嗰度做生意咧，就可以大肥係識得人嘅，就可以疏通咁樣啦，就話識乜撚嘢官員咁樣啦，咁而最嬲尾就係啼笑皆非啦，當然即係出嚟嗰個官員就細撚到你唔撚信㗎啦，係啦，反而就係即係叫佢幫手疏通嗰個老闆。識嘅官員就係嗰個大肥介紹個官員嗰個阿頭嚟嘅，係啦，即係你諗下啲人係嘛，即係頻把咁嘅爛鳩口係嘛，吹撚到懶撚勁咁撚樣係嘛，其實就冇料到嘅，即係大肥長期都係冇料扮四條嘅一個冚家產嚟嘅。好啦，咁而當時亦都其實而且如果大家個心水清啲嘅，你去諗下知㗎啦。如果大肥係可以疏通到大陸嘅官員，可以賄賂，可以疏通嘅話，大肥就唔使做埋啲鼠輩狗偷嘅嘢，係嘛？就唔使做埋嗰啲呃飲呃食呃雞叫嘅呢啲咁嘅無恥行為啦。即係如果大肥真係咁撚把炮，係嘛？做緊生意啦，係嘛？就唔使屌你咩貪去呃鳩人哋嗰啲皮肉錢，係嘛？走去呃飲呃食啦嗱。同時大肥要做緊一樣嘢啦，就係話帶啲即係去帶團帶嗰啲咁嘅中港司機就上大陸食狗肉，係啦，食狗肉啊，去叫雞啊，點樣叫啲好撚平嘅雞啊，大集會啊，哇！屌你無法無天啊咁樣啦。好啦，咁呢啲咁嘅嘢其實就嗱，你大肥你唔好諗住又告鳩我咩啊，即係咩爆你啲私隱啊，屌你老母！係你自己節目度講㗎，係你呢啲嘢全部係你自己節目講㗎，唔好一陣間又告鳩我話爆鳩你啲私隱出嚟啊，係嘛？呢啲全部你自己講過晒㗎，柒頭。咁當時大肥係點樣咧？就話即係除咗去呃呢啲咁嘅人啦，即係話喺大陸度即係好吃得開啦，可以疏通，可以介紹咁樣啦。但係同一時間個撚樣就係咩咧？係揾啲細奀錢啊！就係安排啲貨車佬係嘛上去大陸叫雞，係嘛就揾啲咁嘅工廠妹係嘛，揾啲工廠妹就去招呼呢啲咁嘅貨車佬係嘛，就50蚊，就每人夾50蚊，即係嗰啲貨車佬每人夾50蚊，就去玩嗰啲咁嘅嗰啲咁嘅工廠妹啦，或者工廠婆啦，係嘛？咁而家大肥就梗係食免費餐啦，大肥係嘛？連嗰50蚊都呃呢啲冚家產，呢啲咁嘅皮肉錢50蚊都呃，係嘛？好啦，跟住即係唔同嘅玩法啦，即係話喺嗰啲唔知乜撚嘢宿舍度，哇胡天胡地成班人喺度，哇玩大集會、大串燒，又唔知點撚樣嗱，即係其實呢啲全部大肥一二者節目自己講過㗎嚇。咁啊，跟住另外又帶啲人就去即係唔知邊個地方啦，即係大陸某一個地方啦，就有啲越南妹啦，係嘛？又帶人哋去揾啲越南妹啦，陪食飯啦，係嘛？跟住就地正法啦咁樣，哇！不停係做扯皮條。嗱，其實當時大肥就係做扯皮條。嗱，其實大家要諗清楚一樣嘢，如果大肥真係佢口中講得咁把炮，係嘛？可以去賄賂官員嘅，可以去賄賂呢個咁嘅即係呢個咁嘅入境處嘅呢個咁嘅海關嘅。佢使乜做啲咁低裝嘅嘢做扯皮條啫？係嘛？佢使乜做扯皮條啊？大家諗下知㗎啦，
係嘛？其實唔合理啊嘛。其實好多嘢，其實大家只要諗下大飛講嘅嘢，其實大飛講嘅嘢好多嘢唔係合理嘅，好多嘢唔合理。只不過就話阿大飛成日恃住佢班蠢撚粉夠蠢啫嘛。你諗下，你可以同啲官員打交道，你走去搞啲50蚊叫雞扯皮條，係嘛？大家諗下啦，完全唔撚合理嘅，係嘛？走去搞呢個咩食狗肉團，係嘛？帶啲貨車佬去食狗肉，係嘛？呃飲呃食，你大髀都係咩啫嘛？係嘛？呃餐狗肉食啫嘛？係嘛？係嘛？呃個50蚊嘅雞叫啫嘛？係嘛？如果咁有把炮，可以同啲官員打交道，又話識呢個，又話識嗰個高官，又話識大陸呢個高官，係嘛？又話咩司法部又識唔知幾撚多人，係嘛？可以連佢即係做呢個虛假文書，係嘛？做扮佢大哥個簽名，冒認佢大哥簽名喺大陸度偷呃拐騙四圍借錢，搞到個大哥係嘛含恨而終，係嘛？係嘛？因為賄賂咗大陸嘅司法官員，所以就能夠逃避咗呢個咁嘅法律嘅責任，係嘛？如果真係咁撚勁，個撚樣就唔使去做扯皮條，係嘛？50蚊叫雞嗰啲扯皮條啦，係嘛？係嘛？即係可能如果大飛真係咁撚勁，可能係嗰啲200蚊嘅扯皮條啦，或者500蚊嘅扯皮條啦，就唔會係50蚊嘅扯皮條啦。根本個撚樣就無料到。咁佢撚咗無料到，鳩吹不停鳩吹，佢個撚咗淨係識得偷呃拐騙做壞事，呃得一毫得一毫，係嘛？多嘅有多嘅係嘛？即係等於佢大哥啦，佢大哥俾佢搞到咁撚大鑊啦，又破產又成啦，係嘛？即係大哥成副身家俾佢撚大啦。好啦，細嘅連嗰50蚊嘅叫雞錢都係嘛？連食狗肉幾多錢啊？我當你幾百蚊嚟係嘛？連嗰幾百蚊。好啦，你食狗肉，我當你500蚊食狗肉，可能你5個人圍上嚟，可能每人100蚊，咁連個100蚊都係嘛？連狗肉錢又連叫雞錢又嗰50蚊叫雞錢又係嘛？你話大飛啲乜撚嘢人咧？而家喺度扮咩啊？扮慈善家，而家扮慈善家，扮大慈善家，做社企啊，拯救香港嘅窮人啊，拯救香港嘅老人家，一個連50蚊叫雞錢都嘅冚家產，一個連50蚊呢個皮肉錢都嘅冚家產，而家喺度扮大慈善家，你食屎啦大飛，屌你老母，係嘛？所以大飛咁撚驚我就係咁解啦。係嘛？要不停去舉到我黃標啊，舉到我18禁就係咁解啊嘛，係嘛？我將大飛啲衰嘢不停提啊，係咪？可能好多人都知㗎，只不過冇人提啫嘛。我日日提醒香港嘅市民，大飛呢個咁嘅冚家產係嘛？就係一個冚家產，就係一個連50蚊嘅皮肉錢都嘅冚家產，一個扯皮條，一個低級扯皮條，係嘛？即係大飛一個低級老千。亦都有個低級扯皮條，係嘛？係扯皮條為50蚊去叫雞，咪叫嗰啲咩工廠婆，係啦，呢啲冚家產。嗱，咁啊，到大家嗰個留言先啦。咁啊，睇下先啊，哇，好多喎。係啦，就就 A 倫就話啦，咁啊係啦，就叫我休息啊嘛，我唔會嘅。咁啊，龍基虎就話啦，就改大匪就想外父錢，咁啊嗱，黑白面具就話，咁啊打大匪咧就低級老千。咁啊有啲就話啦，就阿秀文就頭先咧就要重溫啦，咁啊係啦，有啲就話就好有呢個幻想空間啊，就幫佢改名。咁啊，豬仔巴就話：咁啊，專業張神啊，話大匪邊係專業啊？大匪呢個性無能嚟嘅，邊係專業啫？大匪係屌你老味去交人哋嗰啲50蚊皮肉錢，啲 cheap 精賤精，屌你老味係嘛？扮社企喎，屌你老母！咁啊，A 倫就話：咁啊係啦，就啊大匪咧就百毒不侵，咁啊咩啊就咩佢都冇反應係嘛？咁啊。點屌佢都冇反應係嘛？咁啊，大匪咧正老千就話啦，就我曾經咧就都喺微信咧就微信過啊大匪呢個賤種，咁啊以為佢咧就中國通，喂，講爆多啲嚟聽啊，爆多啲嚟聽啊，究竟佢最嬲尾點樣耍鳩咗你啊？有冇呃到你錢先？有冇呃到你錢先？嗱，佢撚咗幾廿蚊都呃嘅喎，50蚊叫雞錢都呃嘅喎，佢有冇介紹你去叫雞啊？有冇介紹你50蚊叫雞啊？咁啊〜
唔怕講喎，唔怕講喎。係咁啊，龍基虎就話啦，咁啊專業就中港馬夫，佢呢啲唔算馬夫啦，佢呢啲係屌即係叫咩啊？皮肉錢啫嘛，50蚊皮肉錢都屌啲人渣真係。係咁啊，大肥就正路簽，咁啊聽少少就陳大雲嘅節目咧就鳩硬噶嘛，就忍唔住咧就要屌佢老母發泄係嘛？阿陳大雲咩㗎啦？陳大雲咩啊？俾阿大肥廢咗㗎啦，即係連做狗都唔俾佢做啊！大肥而家係啦，連做狗都唔撚俾佢做，睇唔起阿陳大雲。係咁啊，係有啲就話啦，咁啊10句有9句都係吹水。10句都係吹水，大肥係講嘢係10句都係大話嚟嘅，同阿陳大雲一樣嘅。係陳大雲學佢嘅，不過係咁啊，係啦，就龍師傅就話咁啊，神奇揾笨柒耳筒啊嘛，係啦，你諗下，連啲老人家有病都去呃嘅，你話呢啲人，幾撚賤格啊，賤到一個咩地步啊？係咁啊，黑白面具就話啦，咁啊屌老千大肥咧就冇乜人聽係好正常，咁啊因為咧就有撚人識佢，係啊冇人識佢，係啊呢個好大問題啊！成日有人成日有朋友問我，喂嗰個好撚賤格嗰個人渣咧，嗰個大肥咩撚嘢人嚟㗎？我話屌咪嗰啲爛鳩 KOL 咯，成日以為自己好撚多人聽，好多非洲好似好多非洲觀眾喎，好似係啦，好多非洲觀眾又唔知幾多萬非洲觀眾，好撚巴撚閉咁，係啦。咁啊，係有啲就話啦，咁啊萬能嘅，咁啊個耳筒係啊個耳筒萬能嘅，cancer 都醫到噶嘛，黐撚線嘅真係。係咁啊，火箭豬一包就話啦，咁啊佢係 KK 園就始祖就係賣呢個豬仔坤錢啊嘛。阿大肥係做唔到咁有規模啦，即係大肥佢永遠咩嘛？佢諗就諗到好大規模，即係諗就諗到哇要點樣呃1000萬，要點樣呃2000萬咁樣，即係佢諗就諗到，但係佢能力不足啊嘛。即係個撚樣係冇撚用噶嘛，能力不足噶嘛，咁最嬲尾咪呃到嗰啲咩叫雞錢咯，係嘛？呃到50蚊叫雞錢啊，係嘛？跟住即係佢害人就反而叻，佢最嬲尾令到佢嗰啲拍檔全部唔係坐監咧就破產，即係佢害人就叻，但係佢冇做任何一件事係成功過噶嘛，大肥係冇做任何一件事成功過噶嘛，佢最嬲尾都係令到啲拍檔坐監啊、破產啊、家破人亡啊咁樣啫嘛，跟住自己甩身噶嘛，係未成功過噶嘛。你諗下泥頭車啊，跟住咩中港車牌啊，跟住乜撚嘢搞春藥啊乜撚，全部未成功過咁係嘛？佢除咗籌錢呃到人錢之外，佢冇嘢成功過噶嘛。所以佢成日念念不忘係諗計點樣呃人錢啊嘛，去籌款啊嘛。如果唔係搞社企嚟把撚咩？佢搞社企就係佢試過19年可以呃到班黃絲個月呃幾廿萬，跟住佢而家咪即係轉咗做社企，就希望用社企去呃人，睇下可唔可以個月籌錢可以呃到幾十萬，就係咁樣啫嘛。係咁啊，黑白面具就話啦，就屌老千大肥就冇人聽，好正常係啦。咁啊萬能嘅就個耳筒係啦，咁啊係就係啦，就阿豬仔包就咁啊包皮就有問題，就聽耳筒就唔使割㗎啦，咁就係啊，基本上係咁。個耳筒係你諗下，其實稍為你有啲咁多腦啊，你都唔會信阿大肥啦，你都知道阿大肥係個冚家產啦。有個人同你講戴住個耳筒可以醫到你啲癌細胞，你有人會信？講出嚟嗰個撚樣一定係人渣敗類，即係大肥係嘛？戴個耳筒去醫癌細胞，你話呢個撚樣唔係人渣敗類係乜撚嘢人？佢賤格到咁撚樣嘅大肥呢啲咁冚家產做社企，係咁啊！係啦，就係就15燒就有冇就揾到大肥就所説嘅君臨天下 YouTube 嘅頻道，就我也是就揾到就東莞就鳳崗鎮咁樣，冇啊，我冇啊，我唔識揾呢啲嘢嘅。係咁啊，拉蛋就話啦，咁啊有指就你喊咗就好多喎，鹹咗好多。係有啲話啦，火焰豬仔包就你聽翻琴晚就同前晚直播啊，就好好笑嘅。係咁啊，火焰豬仔包就話啦，咁啊危害女同胞就叫大肥就一招啦，係咯。你諗下人哋一個咁嘅工廠妹或者工廠婆，其實收50蚊去賣淫，其實已經係好撚慘噶啦。你大肥都仲要屈鳩人哋免費。係嘛？仲要抽水，你話啲人幾撚賤格啊？
幾撚撲街冚家產先做得出啊？係咪啊？跟住做社企喎，跟住扮有愛心喎。哇！乜撚嘢人嚟㗎？即係等於係大匪帶隊上大陸食狗肉，話俾人聽點樣整啲狗肉先好食，然之後幫無手去籌款一鳩樣，係嘛？幾撚諷刺啊！真係。咁啊，一媽爹就話啦，豬仔包有次次客嘅豬仔係豬仔包就話就係啦，講咗啦。咁一媽爹就話咁啊，大匪就真係就冇一份正經嘅工作，冇啊冇嘅。阿大匪嘅正經工作咪就係諗計點樣去呃人錢問人借錢咯。就算而家做網台，阿大匪都係入不敷支㗎。嗱，好簡單啫嘛。嗱，譬如而家做網台，阿大匪每個月嗰個收入可能係5、6萬蚊，但係個支出係20萬。咁係咪佢每個月咪要問人借錢借10幾萬先至經營到咯？阿大匪係要長期問人借錢先至可以生活到嘅人嚟嘅。大匪佢唯一嘅工作就係借錢。個網台係要嚟去一個平台，要嚟去揾水魚，要嚟去吸引水魚嘅啫。其實大匪佢所做嘅一切咁多年以嚟，呢10幾20年都係就係點樣去揾水魚同埋借錢。係嘛？係冇變過㗎，呢10幾20年係冇變過㗎。無論佢做貨車司機又好，扯皮條又好，係嘛？做賣鹹碟又好，係嘛？做呢個翻版4仔又好，同埋賣紅油又好，走私又好，其實所有都係一個媒介。阿大匪係利用個媒介點樣去識人，點樣去問人借錢，點樣去呃錢。個撚樣係從來冇做過一份正正經經嘅工作，就算佢嗰陣時。佢去呢個大排檔做嘢，都係為咗去勾嗰個大排檔個老闆個老婆，去着紅鞋勾二嫂嘅啫嘛，都係為咗錢啫嘛，勾個二嫂，跟住個二嫂養佢咯，即係勾咗大排檔個老闆個老婆，然之後去娶撚咗人哋，然之後咪等咩咯？等咗人哋個老婆走去養鳩佢咯。第二任老婆都係個撚樣，大匪個撚樣係從來未試過用自己嘅能力去揾錢。長期都係要靠女人養，靠偷呃拐騙呢個冚家產做社企。咁啊，火焰豬仔包就話啦，就我好似就有聽，就不過就瞓着咗。咁啊就近過年就工作就好忙啊，咁啊係啦，大家打招呼啊！就阿龍景虎就話啦，有子之後變咗呢個鹹金桔啊！火豬仔包就話啦，就搣甩佢啦，有子阿姨就話啦，就大匪咧就有咩錢都揾啊嘛，大匪係唔會放過任何一個呃錢嘅機會。嗱，大匪嗰啲唔係要揾錢，叫做呃錢，一定有詐騙成分嘅大匪。大匪揾嘅錢一定有詐騙成分嘅，或者問人借錢啦，借錢唔還其實都係詐騙啦。阿大匪係唔會正正經經咁樣揾錢嘅，呢個撚樣。呢個撚樣係唔撚會做好事嘅，大匪呢個冚家產。咁啊拉打就話就我咧就好似咧就食過柚子皮，咁啊忘記咗咧就幾時食，咁啊好似就係阿媽就整嗰次嘛。柚子皮好難整嘅，柚子皮嗱你要批晒佢綠色嗰啲嘢啦，淨係要翻白色嗰啲啦。咁然之後咧，你要不停去浸水啦、揸水啦、浸水啦、揸水啦，重複好多次啦，將佢嗰種苦澀味就即係揸晒出嚟啦。咁好似仲要係攞火彈嘅，好似即係如果冇記錯，好似仲要攞火彈嘅。咁總之係好複雜，令到個柚子係嗰個苦澀味冇晒，即係柚子皮個苦澀味冇晒。然之後就將佢去煨味啦，即係用蠔油啊，用各方面嘅嘢去煨味啦。係啦，咁有啲人就會加蝦子啦，咁樣。係非常之繁複嘅做法嚟嘅。咁啊，係啦，火焰豬仔包就話喎，就佢嘅正職就係就偷阿婆心，就呃朋友錢，咁啊拐狗仔就食狗肉，就騙素人就幻想就做網紅，咁啊咁啊嘛，咦你講晒㗎啦，差唔多講晒，講漏咗少少啦，就係扯皮條啦，講漏咗少少啦，扯皮條啦，同埋非法籌款啦，係啦，扯皮條同埋非法籌款啦，咁啊大匪就正老千就話喎，就我認為咧就打大匪咧就係要就打到尾嘅，咁啊就係咧就其他人就開始就後退啦，咁啊依家咧就大匪就又咩靠亂噏時事咧就賺呢個流量就重新，
係咁啊，大匪正老千就繼續講啦，就話香港咧就太多就蠢人就聽下大匪就講時事啦，因為覺得錢啊嘛佢。嗱，佢係將抄咗人哋嗰啲百鳥歸巢，抄咗唔同嘅嘢啦，然之後就用最簡單嘅方法講出嚟，咁變咗係人都聽得明噶嘛。因為你譬如你老蕭嗰啲，有時你未必聽得明噶嘛，或者其他嘅主持可能講得太深咧，就未必個人都聽得明噶嘛。但係大髀夠錢啊嘛，因為個撚樣冇個知識喺度啊嘛，係嘛？個撚樣冇個智慧喺度嘛，佢只可以好淺咁講俾大家聽啊嘛。係咁啊，Popo 就話啦，咁啊肥西咧就話就聽咗佢就10幾年嘅人啦，就知佢咩呢啲人啦，咪就係閪人咯，係啊冇錯，閪人嚟嘅。係咁啊，龍擊虎就話咁啊大匪咧就廉價就女工啦，就活塞活動就豪玩團，咁啊大匪就私人就專車接送咁啊嘛。係咁啊，放豬仔包就話啦，活塞行動咦好勁喎呢個名，活塞行動咁啊嘛，over 活塞行動咁啊嘛。係咁啊，有啲就話啦，北斗就乜？唔係就有問題咩？就要割嘅咩？咁啊，咪聽耳筒就會自己甩㗎啦，係嘛？自己甩㗎啦，聽耳筒就自己甩包皮。係咁啊，阿吳明就話喎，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就上小軍，就唔識唔講2.0就有説啊大匪嗱，咁大家可以上去睇下啦，係啦，咁啊。係有啲就話啦，就拉打就我銜接翻就琴晚嘅直播嘅話題咋咁樣喎。係房主一班就話啦，就性無能，哇！就你講真嘢就得唔得㗎？係啊，我驚佢一陣間又告我啊，又話我侵犯私隱啊。係啊，一陣間又去嗰個咩私隱專員度又告我，話我侵犯私隱，係嘛？阿沈少啊，爆咗我性無能出嚟啊！唔係個個人知嘅啫，嚇，只有半個地球嘅人知嘅啫，咁係嘛？係咁啊。係啦，就好多打招呼啊！阿龍擊虎就話啦，就哇就咁啊，就阿大雲咧咪變咗就冇鳩嘅狗，啊陳大雲冇撚用啦，廢柴嚟嘅屌！大匪開始唔係好理佢已經，即係陳大雲已經冇咗個利用價值嘅。我都話啦，即係你喺大匪身邊咧，你最大利用價值就借錢俾大匪咯。嗱咁你已經借咗啦，借咗即係冇利用價值啦。好啦，咁其實陳大雲仲有一個利用價值嘅就做狗咯，就出去四圍去撩事鬥非咯。咁但係個問題就話。次次都搞到一鑊粥噶嘛，即係撩事鬥非，明明大匪想停嘅，哇！你個撚樣又唔撚停，係咁撩到啲苦主全部出撚晒嚟懟交個大匪，係嘛？咁變咗個大匪都覺得，喂呢個撚樣真係咩嘅喎？真係天煞孤星喎，留喺身邊都幾撚大鑊嘅喎咁樣嘛？大匪開始諗呢啲嘢㗎啦，係咁啊，係啦。係搶翻上嚟係嘛？係咁啊！龍擊虎就話啦，咁啊係啦，講咗係有啲就話啦，房主仔包就知道啦。咁啊，你得閒咧就上嚟就吹下水啦。係咁啊，係啦，因為年尾忙啊。係咁啊，房主仔包就話啦，就我就已經乾銅啦，就冇水吹啦咁樣話。係咁啊，做聽眾啦。係咁啊，係啦，龍擊虎就話咁未成功過嘅老千啊嘛。係啊，但係未撚成功，唔係其實叫佢成功過嘅，即係佢即係社會運動嘅時候，佢個個月呃20幾萬嗰個，即係個月呃20幾萬嗰個捐款咧，其實係成功咗嘅，其實成功過啦。但係即係只不過就話佢呢頭賺翻嚟嘅錢，跟住嗰頭調走晒，咁啊變咗香港永遠冇留錢喺度啫。其實都算社會運動有段時間佢係成功過嘅，即係我噏大咗啫，即係我話從來冇成功咗。咁但係佢唔係去做一啲好事去成功噶嘛。佢都係偷呃拐騙啫嘛，即係大匪永遠就係呃人錢。嗱，其實就算你而家話大匪4人問人借錢，佢都成功㗎。大匪你諗下，佢10幾20年來係不停問人借錢生活嘅喎，都仲借到喎。咁其實佢都算成功㗎。咁只不過我哋覺得呢啲係一啲壞事嚟啫嘛，係嘛？如果你唔當呢啲係壞事，或者你唔當呢啲係一啲無恥嘅行為，咁其實大匪係成功過嘅。即係我噏大咗啫。其實如果以做壞事嚟講，即係以做壞事嚟講，偷呃拐騙啊，大匪係成功過好多次嘅。只不過做好事係做好事或者正常人做嘅事，佢未成功過啫。係咁啊，係豬仔包就話啦，咁啊成功就用人哋就啲錢就做生意，就然後咧就話冇錢分，就繼而咧就再破產，就啱唔啱啊？唔係嗱，你講錯嗱，佢係用人哋啲錢做生意。然之後咧就蝕鳩晒人哋啲錢，喺個過程裏邊咧佢就過河濕腳，係啦，咁啊跟住就令到對方破產，係令到對方破產，係啦，係令到對方破產或者坐監，係啦，
係啦，阿大飛係盡量唔會令到自己上身嘅，佢多數都唔會令自己上身嘅。你諗下嗱，佢去做虛假文書，冒認佢嘅大哥簽名，四圍偷呃拐騙，最嬲尾都係佢大哥破產啫嘛。阿大飛冇事㗎，大飛破產係另外一件事破產㗎，係嘛？唔係因為佢哥嗰度破產㗎，佢應該係另外再問其他人借咗錢，用自己嘅名譽，係嘛？係咁撚樣㗎，撚樣係嘛？即係等於佢做走私，最嬲尾係佢個拍檔坐監啊，大陸俾人拉撚咗，佢係冇事㗎嘛，係嘛？佢係冇事㗎嘛個撚樣。泰利高。係泰利高就話啦，食飽飯就翻屋企啊，就講得似。係咁啊，阿 K 就話喎，咁啊，我原本咧就都唔係就對特朗普咧就有太多嘅意見，咁但係咧就因為大肥就佢吹到特朗普咧就好似天神咁樣啊，就自己咧就吹到咧就好似特朗普嘅莫神咁樣，咁啊特朗普咧就諗乜咧，佢就第一個就會打電話俾佢噶啦，係打電話俾大肥噶啦，係就話俾大肥聽，咁啊搞到我對特朗普咧就有少反感啦咁樣嘛。冇噶嗱，即係其實佢係咩啊嘛？佢嗰段時間佢覺得如果講特朗普咧，就會有翻特朗普嘅粉絲咧就睇佢啲片，所以佢就日日係咁就特朗普，日日特朗普就一日講4-5條片都係講特朗普嘅。咁但係咧就其實就唔使咁上心嘅，因為其實只要唔中意特朗普嘅人多啲咧，多過中意佢嘅人咧，大飛會即刻轉態嘅，就會屌特朗普噶啦。阿大飛係冇立場嘅，即係等於佢覺得扮黃絲係可以呃到錢嘅，扮黃絲咯，係嘛？社會運動嘅時候扮黃絲咯，係嘛？社會運動完咗之後，佢覺得做黃絲係冇着數嘅，咪扮藍絲咯，係嘛？點解佢扮藍絲冇人睬鳩佢啫嘛？跟住咪又扮翻黃絲咯，係嘛？冇立場㗎，大飛啲冚家產。係火焰豬一筆就話啦，幕後軍師係嘛？係黑白面具就話咁啊，大肥咧就咁欣賞就肥佬黎，咁啊國安處就應該了解下係嘛？其實大肥最主要佢冇人識啊，唔出名啊，即係你所以其實佢逃過好多劫㗎，大肥逃過好多劫㗎，就因為點解逃過咁多劫咧？就因為冇人識咯，係嘛？其實好簡單啫嘛，即係如果你諗下佢喺呢個社會運動嘅時候係嘛？去非法籌款，其實國安可以拉鳩佢㗎，但因為冇人識㗎嘛，冇人識㗎嘛，國安覺得呢啲屌你啲蝦毛嚟嘅，唔撚拉鳩佢啫嘛，其實可以拉鳩佢㗎，係嘛？雖然佢將啲片落晒架，咁但係你知啦，有關部門要將啲片係嘛變翻出嚟用乜嘢啫？係咁啊。係啦，就黑白面具就話啦，咁啊係啦講咗啦，咁啊 Allen 就話，咁啊新哥咧就都唔打大肥了，係咁啊修文就話啦，咁啊抗議就食狗肉，係咁啊龍經虎就話啦，咁啊大肥咧都黐黐地嘅，係咁啊就15少就碗上講國語啊佢。碗上姣噶嘛，晚上姣係啦國語嚟嘅，阿豬仔包咩解釋翻啦，係咁啊。最近咧就分享就好多就人生嘅體驗，咁啊國際時事係咁啊係啦就Low Jimmy 就話啦，咁啊大肥咧就條撲街咧就食精液饅頭，咁啊50蚊就仲要抽佣，就低級龜公咁啊嘛，係啦好啦撲街人渣，屌做社企喎，屌你尾，即係皮肉錢都呃，屌你老味做社企。係咁啊！大家打招呼，係啦，黑白面具就話啦，咁啊原來啊大肥咧就靠食撻為生係嘛？係啊，而家係咪係咁食安康撻係啦，食安康撻。係咁啊，哈笑就話啦，咁啊大肥咧就咁嘅樣，就仲呃到就女人就已經就證明就有好大嘅能力啦，梗唔係啦，百貨應百客好難講嘅。咁同埋啊大肥把口啊真係得嘅，係啦，即係對咗康宇咁啊康宇啊，哇爽啊爽啊咁樣反晒白眼咁樣嘛。係咁啊，黑底二段就話啦，咁柚子皮咧就係一道名菜。係咁啊，就阿 Ken 就話啦，阿 K 就話啦，咁啊15少就你講得就唔啱啦。咁啊大肥咧就有試過就用自己嘅本事就去揾錢嘅，就不過咧就每一次咧就都係就撲街破產就收場嘅啫咁樣啊。係火箭豬一包就話啦，咁啊可能咧就去揾條脷啊嚟揾食。咁啊，佢係專才㗎嘛，係啦，即係摩打你啊嘛，大肥係啦，所以舐到啲牙甩鳩晒咯，大肥。係咁啊，學神就話喎，咁啊劉定堅咧就有講，係啦，就有係就偷聽係啦，咁跟住學神就話啦，
咁啊，劉定堅就有講老千啊，就要揾嚟睇，咁啊，好似講咗一句啫嘛，即係好似話講一句即係話，即係而家大匪呢啲咁嘅貨車佬都做評論員喎，咁啊，好似係咁上下啦，啊，咁啊係啦，就之前就去同阿李宗興就同阿劉定堅就視像訪問，就俾你劉定堅咧就帶住嚟玩啊嘛，撚狗咁撚啦，直情撚得到阿大匪成個戇鳩咁啊喺度扮笑遮醜，用笑遮醜，哇幾撚肉酸啊！話跟住屌條氣又唔撚順喎，跟住第二日咧。自己開一集冇李宗興，跟住自己係齋屌啊劉定堅係嘛？係啦，等人哋冇得駁嘴啊嘛！呢啲人渣真係不撚知所謂，知唔知醜啊大匪你？知唔知醜啊大匪你？梗係唔知啦，知醜嗰個咪大匪啦。唔明。唔明就話咁啊頻道咧就叫啊就唔識唔講咁係啦 VVWeb 頻道咁啊就叫大匪就上廣州叫雞就唔俾錢，咦咁撚正嗱，大家可以揾嚟睇喎。嗱，大家去揾嚟睇下，跟住可以討論啦。咁啊，何神就話啦，火焰豬仔包咁啊。咁啊，有啲就話啦，咁啊，大家就望一望就未俾 like 啊。咁啊，火焰豬仔包就話啦，咁啊，郵稿咁啊，咁佢就自認就咁多嘢係事實，就會唔會就太柒啊？係啊，好撚柒㗎，佢好撚好笑啊撚樣，個撚樣咧真係大匪呢個撚樣咧，即係奸有奸輸。嗱，佢點撚樣咧？其實我哋講嘅大部分嘢咧，都係大匪自己啲片度咧就講過出嚟嘅。咁啊，大匪呢個撚樣係點樣咧？佢又將嗰啲片落架，然之後咧就扮佢冇講過。咁然之後咧，佢就扮佢冇講過，就話我係即係揭露佢嘅私隱，係啦。揭露佢私隱，咁但係佢又唔撚知咧，就話其實佢講過嘅片咧，我哋全部有 keep 底，跟住我哋將嗰啲片咧就 send 翻過去俾呢個專員司處嗰度，係啦，咁呢個撚樣就戇鳩啦，就柒得無限啊，就非常之柒啊，柒撚到無限啊，以為咁撚樣就係陰人，你諗下啲人幾撚賤格啦，係嘛？將自己講過嘅嘢條片落架，然之後走去屈人哋爆佢私隱。你乜幾撚戇鳩啊，同埋幾撚賤格啊！大匪呢啲人，呢啲咁嘅人渣敗類，係嘛？做社企，屌你老母真係！咁啊，係啦，就睇下先嚇，就係大匪正老千就話啦，15少就侵犯私隱，咁啊陳大雲就呢個撲街就公佈咗15少嘅住邊度，咁啊報警就搞下金家人直播，咁啊報警就搞下新歌，就呢啲就係唔係侵犯私隱？嗱，佢哋永遠都係咁樣嘅，就係賊喊捉賊，嗱然之後咧佢哋做過壞事嗰啲片咧，全撚部落晒架，嗱阿大匪。公然喺個台度去恐嚇人嗱，唔止我同阿新哥㗎，仲有其他人㗎，恐嚇人、起底嗰啲咁嘅片，全撚部落晒架，係全撚部落晒架。阿大匪一個好撚戇鳩嘅人，係專做壞事而做得好撚戇鳩，就以為做完壞事將條片落咗架就當冇事冇發生過，而又覺得我哋係唔可以將嗰啲片攞翻出嚟，就因為咧佢可以告我哋侵權。好似我之前中嗰兩個紅標一樣，你諗下啲人幾撚低裝幾撚賤格啊？幾撚低裝幾撚賤格，表露無遺啊！大匪，屌你老母！咁啊，俾咗 like 啦，就阿豬仔包話，咁啊，係啦，第二段係都係打招呼啦，就龍擊虎就話阿大匪就話啦，就你嘅錢就係我嘅錢，就我嘅錢又係我自己嘅錢，係啊，佢不嬲都咁諗噶佢，所以佢咪咩咯，咪撚晒四周圍嗰啲人嗰啲錢咯。咁啊，多謝彬彬玻璃樽課金啊，多謝晒。咁啊，係啦，就阿 Popo 就同學神大家打招呼啦。因為金仔上嚟喎，就好耐就聽唔到直播啦，就今日好忙，咁啊啱啱翻屋企就先聽到咋咁啫喎。而家要忙先聽到啊，唔忙就聽唔到啊，反而。咁啊，阿 Popo 就話啦，就好撚好笑啊，肥閪就話佢自己咧就唔係侵粉啊嘛。佢係撚粉，佢根本一個撚粉，一個撚皮，一個人渣，屌你老味！佢而家唔係侵粉啦，佢撚咗冇立場㗎，佢撚咗係總之有着數嘅嘢，佢屌你話叫阿大匪，喂大匪，你做人渣有着數，佢咪做人渣咯？大匪做聖人有着數，佢咪做聖人咯？佢冇立場㗎，你睇時黃時藍就知啦，一時又扮藍，一時又扮黃就知啦。咁啊，火焰豬仔包就話啦，咁啊。
就國際時事咧就佢識條鐵咩？就聽佢鳩噏，係啊，好多人聽佢鳩噏過，但係又好撚蠢嘅喎香港人。係咁啊，一乜爹就話啦，咁啊有冇就得計下就借錢俾阿大匪，就受寵就有效期。咁啊，大雲就好似就得半年就受寵就被冷落喎咁樣嘛。差唔多啦，係咁上下啦。即係陳大雲本身個人廢得滯啊嘛。嗱，即係如果陳大雲嗱，即係好簡單啦。嗱，錢就借咗啦，又冇得再借啦。咁但係如果陳大雲個人都叫有啲用嘅，唔係咁垃圾嘅話，咁咪幫手做下節目咯。咁但係陳大雲太垃圾啊嘛，係嘛？即係陳大雲屌你成日喺度屌你滔啊大髀哥啊嘛。我哋嘅節目啊，哇每日有10幾萬人睇啊！哇！我哋嘅節目啊，哇有成幾萬人睇啊！哇！我哋嘅節目啊有幾多人睇啊？哇！我哋嘅節目啊又有咩非洲兄弟啊？屌你老味！乜撚嘢我哋啫？你講你嘅節目啊嘛，你嘅節目咪唔撩事鬥非咪得300人睇咯，撩事鬥非咪1000幾百咯。你講你嘅節目啊嘛，乜撚嘢我哋啫？係嘛？大飛節目冇你份做啊！唔同㗎，個點擊嚇冇你份做會多啲㗎，係嘛？係喎，冇你份做真係會多啲喎，係嘛？啲人見到哇屌你尾，哇又見到個囉柚啊，好撚驚啊，驚佢阿陳大文個口跌嚿屎出嚟啊咁係嘛？係咁啊，Popo 就話啦，咁啊肥閪咧就開咗就2條就新頻，咁啊暫時咧就幾百個訂閱啫，咁啊但有條片咧就竟然有4萬 view 喎，屌你咪非洲兄弟咯，咪非洲兄弟咯，咁啊買一條啦，買一條嚟試下先啦。係多謝阿金仔課金啊，咁啊頂不撚順，就要分啦，就聽日咧就先重溫就15宵就買半斤蝦宵夜啦，多謝阿金仔啊，咁啊係啦。即係冇㗎，你大匪而家係咩啫嘛？即係你陳大雲成日話我哋係將佢同阿大匪捆綁埋，屌你老味！你永遠要做阿大匪春袋下邊嗰隻撚狗，同埋舐阿大匪春袋，你先生存到嘅陳大雲。你自己做唔到節目嘅，咁啊係喎，自己做唔到喎，3萬人睇咯。即係如果唔撩事鬥非咪3萬人睇咯，係嘛？撩事鬥非咪有1000幾百咯，係嘛？係咁啊，就睇下就係阿金仔就話啦，就我都有聽啊重溫嘅同埋俾 like 嘅。係蝦少就話啦，有子就你有冇叫阿15少就申請就你做管理員啊，冇用嘅係啦。咁啊係就好撚多個 X 啊，就話啦，就多流量就嗰班 KOL 咧就五仔啦、無良啦、日根啦，就嗰啲就都冇人提大匪。咁啊，真係咧就好少人識啊！咁唔係多數係非洲人識咯，係啦，多數非洲人識啦。所以夜晚1點鐘之後咧，阿大匪啲片嘅流量咧好撚勁嘅。係咁啊，如果咧就唔係陳大雲就成日嬲屌咧，就都真係就冇人理啊大匪。係咁啊，有啲就話啦，就蝦少就15少就唔使管理嘅，就有15嫂就喺後邊度啊，係啦。咁啊就阿大匪正老千就話啦，咁啊 Popo 就。2個就副頻咧就都係講時事，咁啊其中一個咧就用普通話，就擁抱祖國啊，咁啊佢就邊度黃啊，就賴屎條底褲就黃咁啊嘛，係咁啊阿火焰豬仔包就話啦，咁啊有子就唔使名分嘅，咁啊係啦做實事就得㗎啦，係咁啊有子就話啦，就 X 就好真直播就。好耐冇見，咁啊飛龍就話啦，咁啊如果嗰個仆神咧就真係就喺度咧，就不如就新年就約埋就出嚟就食個盤菜啦，咁又做咩食盤菜咧？你食好啦，咁啊係啦就有啲就話啦，就我要豬仔包嘅名分咁樣喎。阿火豬仔包就話啦，就佢有冇就照鏡就都成問題啦，就邊會知醜啊咁樣喎。阿 Popo 就話啦，咁大匪就正老千啦，咁啊肥西咧就做節目就自己成日啊就都話就佢唔係黃㗎，係啊，咪睇有冇需要啦，有需要譬如你話扮黃可以籌到錢嘅，佢咪黃咯。係嘛？你冇需要佢咪唔係黃咯，大匪睇需要㗎咋，係啦，唔關事㗎。你有需要即刻變黃都得。係啦，變黑都得。咁啊，泰利高就話啦，咁啊，大雲成日就講你啊，就冇證冇據啊，就誣蔑啊大匪。咁啊，如果係咁啊，就點解就告你匪咩？點解就唔告你誹謗？就因為咧，就你講嘅嘢就係事實啊嘛，所以咪告我咩咯？私隱專署咯，係嘛？嗱，佢告私隱專員，即係話佢證明咗我講嘅嘢係事實啦。
係咪啊？只不過佢將佢自己表白嘅片落晒架嚟去諗住屈我啫嘛。你睇下幾撚賤格啊呢啲人。係咁有啲人話啦，豬仔包就我總有一日咧就打動你嘅。係咁啊，黃姐，阿黃姐就話喎，就猜就左鬼咯，阿大肥連龜公都做埋，係啊，唔係龜公係扯皮條，嗱龜公咧就係高格調啲嘅，扯皮條咧係低格調啲嘅，而家仲要係一個50蚊嘅扯皮條，係啦，一個50蚊嘅扯皮條，你諗下幾撚 cheap 係嘛？係咁啊，尋日就話啦，咁啊最主要咧就係當時阿大肥就喺呢個運動嘅期間啦，就呃咗嗰啲錢啦，就真係咧就冇俾個熊仔餅啊嘛。咁啊，國安咧就真係就吹佢唔漲，咁啊，所以咧就佢就真係咧就用項目啊，就呃呢個網友錢就自肥啦，係啦嗱，咁啊大髀係最終先走呢啲咁嘅法律罅呢啲嘢嘅，係不停去走去呃錢嘅。咁啊，朱一斌就話啦，就丟淡下先啦，就佢仲周圍就搞緊事，咁啊小嘢為妙係嘛？係咁啊，有啲就話啦，就斌斌就你又係好耐冇見啦。係咁啊，火焰豬一包就話喎，咁啊，咁你咧就都係做管理員啦，咁啊寄情工作就好啲，咁啊你快啲就去啊15嫂度見工啦，咁啊祝工作成功係啦，係咁啊，係阿斌斌就話啦，就晚上就先收工，咁啊多數咧就都要聽重溫啦，咁啊有啲話喎，咁啊豬仔包就咁我就去啊15嫂度見工啦。咁啊後就我就要工作就亦要想住你咁咯喎，係啦，咁啊房主一班就話喎，咁啊有效期咧就同呢個受害蠢人嘅存款就掛鈎嘅，呢個都係嘅，係咁啊係啦，就大肥咧就阿 K 啊就話大肥咧就近期咧就俾你鬧到咧就黐撚咗線，咁啊佢依家咧就一講到緊張嘅時候咧就會就眯埋對死人眼，係啦，包括個屎眼係嘛，驚跌篤屎出嚟喎，咁啊撇大個閪嘴係啦 K 型嘴，咁啊將個面咧就控到埋個鏡頭就近一近就講嘢，就唔知就以為咧就壓。豬魚仔咧就喺後邊咧就咩屌緊啊大髀個囉柚，係啦，可能都係㗎。嗱你見唔到啊，豬仔矮得滯，你見唔到。咁火豬一班就話啦，就 K 型嘴就要配 K 型安康魚，係啦。咁啊，新聞就話就點解就個個都猜嘅咁喎？係啦，你睇漏咗喎。嗱，阿婆婆上咗嚟啦。咁啊，學神就話，咁啊係咧，就變晒猜粉啦，咁啊係啦，阿有啲話秀文就猜字咧，就喺呢度咧就熱手嚟嘅咁啦，咁啊有啲同阿銀髮婆婆打招呼啦，咁樣嗱，即係阿大肥幾撚賤格啊，即係呢啲咁嘅扯皮條係嘛，50蚊扯皮條係嘛，而家就話要做慈善家係嘛，即係阿大肥第日做呢個咁嘅，即係用呢個社企去呃錢，會唔會咩搞個社企叫雞團咧係嘛？即係帶啲公公伯伯係嘛上大陸叫雞係嘛，每人50蚊咁樣咧，會唔會咧？會重蹈故業咧？即係大肥係嘛？即係重新利用社企嘅關係走去重新做呢個咁嘅扯皮條咧？會話社企扯皮條係嘛？大肥做，咁黑白面具就話啦，咁大肥就係咪就搞50蚊就食安康魚？咁啊食到咧就班友咧就借錢俾佢話，安康魚係好多年㗎啦，借咗錢，即係幾萬咁借啦，借下借咗40-50萬啦，咁跟住就唯有就係冇錢還啦，咁啊大肥咪咩咯，咪錢債肉償咯，咪晚晚奶撻咯，咁奶撻咯係嘛？咁啊豬仔班就話啦，就哇就有畫面啦，就好鹹濕啊，好鹹濕啊，有幾鹹濕啊，係啦，有幾鹹濕啊，即係阿陳達雲推大肥車係嘛，好鹹濕啊咁樣嘛。嗱咁啊好啦，嗱咁啊唔做咁長啦呢段係啦，攰啦，咁啊嗱咁啊聽日繼續屌大肥啦，同埋繼續去即係睇下有冇第二啲話題啦，即係唔好淨係屌大肥啦，咁啊係啦，咁啊即係大肥就一定要日日屌嘅，咁但係就亦都可以講下其他嘅話題，咁啊即係平衡下啦，係啦，平衡下啦，咁啊係啦，咁啊嗱同埋大家都有心理準備啦，即係我睇佢今日阿大肥黐撚咗線咁樣，送咗19份禮物俾我咧。個撚樣應該都會瘋狂去舉鳩我㗎啦，咁其實群龍呢邊咧可能隨時會賴嘢嘅，即係我都有心理準備㗎啦，咁啊係啦嗱，如果大家又覺得自己有正義感啊或者咩嘅，咪上去咪睇下大肥
啲節目係嘛，睇下有咩需要俾啲意見咯係嘛，咁啊係啦，可能 YouTube 就會接受嘅係嘛，咁啊係啦，即係雖然我哋冇啊，但係俾係嘛咁有呢個咁嘅資源係嘛，可以搞到人哋係嘛16個黃標就3個18禁係嘛，咁啊係啦，就盡能力啦，盡人事啦，係咁啊係啦，就雞皮咁啊嘛，學神無端端話雞皮咁啊嘛，係就咩啊？秀文就講個包皮啊，十日話係聽日先啦，聽日先啦。係有啲話政府啊，就好似話就用500萬就整個圍欄，係啊喺呢個淳江門口啊，係啦500萬可以整60支60支柱啊，即係60支柱棟喺度啦，就用500萬去整60支柱。誒，聽日可以講下啦，呢個係啦，都有一個嘅係啦。咁啊又你諗下香港啲錢咪就咁樣用咯。豬仔包。係咁啊，多謝啊豬仔包課金啊，多謝晒。係咁啊。係啦，就好啦，嗱咁啊，聽晚再同大家傾過噶啦，再同大家傾偈啦，拜拜。